我哋係午夜騎士團。迫る初夏地獄の軍団我らを狙う黒い影世界の平和を守るため Go! Go! Let's go! 輝くマシンライダーライダーキー我哋係午夜騎士團。你的英雄如何，你的 figure 也必如何。翻到嚟午夜騎士團啊！呢個係先係同大家講句即係補翻應該係聖誕快樂嘅各位，聖誕快樂，聖誕快樂嘅，聖誕快樂嘅。今日應該係聖誕嘅。嗱，我哋係聖誕之後嗰個星期出㗎啦，呢一集星期幾出咧我都唔知嘅，因為呢個禮拜大家翻工嘅日子比較短嘅，咁應該剪唔剪一次我都唔知嘅。O K 喎，呢個首先話俾你聽，我都唔知自己幾時出㗎。原因係我要用公司部機嚟剪咯，係咯，咁所以呢一集其實應該會係聖誕之後嗰個禮拜出啦，定聖誕之後嘅第二個禮拜出我都唔知㗎。係，不過唔緊要啦，我哋做個先嘅。我哋錄嘅日子就係啱聖誕假期最尾嗰日27號晚嘅。係啦，都係大家將要面對聽日完咗 long weekend 翻工嘅日子，算唔算 long weekend 咧？好 long 啊，大佬4日喎，但我覺得唔夠。我好多同事係攞埋即係聽日、後日、大後日假，咁跟住就連放咁多日咯喎。咁好去晒旅行喎。喂，好多人都係咁樣 plan 㗎，半年前要申請㗎，唔係個個批㗎。即係半年前就預早咁樣話，唔係啊，預早話俾你老細聽，係啊。我想嗰幾日攞假咁咯。唔係啊，你間公司10月最後尾嗰個禮拜係不時生產㗎。係，唔係個個都想，唔係老實講係個個都想 book 嗰幾日放假，不過就唔係個個批。咁都係批咗3幾。咁我攞 low pay leave 得唔得啊，唔俾你 leave 啊。有啲老細自己都 leave 咗啦。咁但係老細自己冇得 leave 啊，老細係28號啱啱翻工咯，之前 leave 咗咯。唔係嘅，你有權攞 sick leave。一個月好似得1定2日啫嘛。咁我都自己都唔係呀，你放夠5、6日，佢係咪都要出翻4/3俾你㗎啦？你係要有醫生紙證明先咯。咁你都識講攞 sick leave 啦，你 sick leave 點會冇 sick leave pay 啊？你要揾咗醫生簽字先咯。你要揾個明碼實價醫生簽咗俾你先。你要簽咁多日咯，醫生簽4日以上啦。其實都唔係話唔可能嘅呢件事。我唔係話唔可能，難少少啦。1日半日好多醫生都肯俾嘅，但係你簽4、5日就真係難咗少少。除非好似我咁咯，嗰啲感冒菌真係周圍走。或者你再去揾唔知沙樓角、黃綠啊嗰啲咯。係咯。好煩啊！我呢度講下題外話先。咩啊？我成個 long weekend 冇一日係舒服過嘅陰公。你嘅人有問題咯，係。咁好明顯。即係話個世界話俾你知，你係唔應該放假嘅。講得冇錯。你係應該繼續工作嘅。係咁嘅咩？係啊，你呢啲叫辛苦命。我批你命啊，家陣。我起身就打機，幾舒服。佢呢啲叫懶人格，你係應該嗱，你嘅工作我拖佢出去斬。你嘅工作就係推佢做嘢。我記得。咁你就一定有嘢做㗎啦。唔係25嗰一日啦，亦話25嗰一日假咧。係我最開心嗰一日嚟嘅，即係個4日放假入邊，係啦，因為我嗰日咧就同咗阿吉咧同埋另外2個人咧就去玩隻叫做 Left 4 Dead 嘅 game，咁我哋就你仲好，咁我哋就 create 咗一個新，我簡直係英雄，我哋 create 咗一個新嘅遊戲，呢一集可以淨係講我 Left Get Dead。試完係點咧？嗱，總言之，即係如果有玩過唔緊要嗰張圖嘅，係啦，就係總言之咧。你會俾一班喪屍追啦，係啦，重要道具1叫膽汁，係專引喪屍埋一堆嘢嗰度嘅。重要道具2係 cocktail， 即係燃燒彈，即係點嗰啲汽油彈，燃燒彈，係汽油彈，即係一個樽有條土炮啊嗰啲，土炮汽油彈。然之後件事好簡單，係一個好大嘅房間裏面啦，得1個出入口嘅啫。係啦，我就行最尾嗰個。唔係唔知點解佢會選擇行最尾嗰個。唔係我選擇 ，OK。係
大家有興趣知道點解我行咁慢嘅話，先話俾我聽啦。咁總言之，我就最慢嗰個啦。OK。咁啊，首先咧有一個奸狡嘅同事咧，就抌咗支膽汁出嚟。姓周嘅嗰條友叫。係啦。咁啊抌咗支膽汁出嚟喺個房嘅中間，咁啲喪屍就自動會圍埋去㗎啦。係啊，咁就塞住咗道門啦。咁然之後咧，我想行過去嗰個唯一嘅出入口嘅時候咧，唔知有邊第二個咁激動嘅同事咧，嗰位姓郭嘅同事就走去抌個汽油彈喺個門口嗰度。OK。咁與此同時咧，嗰支膽汁開始失效啦。啊而佢嗰班喪屍就只會圍住一啲生嘅嘢去咬。係。而喺嗰個 area 裏面得我一個。故事就係咁樣結束啦。其實你唔需要形容咁多㗎，我已經佢一咁講，我即係阿 Roy 一咁講，我已經知道其實你即係你個角色就係俾人焗死啦，好簡單。唔係，佢唯一最有效嘅用途咧，我研究咗幾日㗎啦。佢應該咧就係負責引開一班喪屍嘅。咁大家去追佢嘅時候咧，咁另外嗰3個就好安全咁樣離開。你明唔明啊？即係呢個利誘戰略啊！最慘就係有其中一個朋友喺架直升機上邊睇住，係仲要睇個直升機上面射死佢喎。OK，快啲過版嘛，唔好阻住時間啦咁樣。幾好啊！你哋喺架直升機上面其實已經過版啦。嘅同事嚟，已經過版啦。唔係啊，關射唔射我咩事咧？啲喪屍會繼續爬上嚟㗎。如果唔係4個人一齊喺嗰度，咁我哋會死㗎。咁所以要射死你先。係啦，人生嘅原本咧，點解會喺嗰度留低佢咧？即係咁，我哋一路喺度跑緊去嘅直升機嗰度咧，咁啲喪屍會不停咁衝出嚟嘅。咁我眼見我附近有2個人喺度喎，咁我以為齊添啦。咁有一個人喺後面㗎，正常應該緊貼我哋㗎嘛，4個人一齊衝。係啦，誰不知咧，我擰轉身諗住抌 cocktail 殿後嘅時候咧，就有位姓周嘅同事咧就好有型咁，連續將呢個膽汁同埋 cocktail 一齊抌咗。咁即係有2個 cocktail 同埋1個膽汁，然之後阿吉咧就被一堆喪屍同埋一堆火燒死。點解你咁強調係姓周嘅同事咧？我哋識唔識㗎？你唔識啊？聽眾識唔識㗎？聽眾唔識嘅，你提嚟做咩咧？唔係佢要搞清楚，因為有4個人喺度。係啦，冇錯。哦，因為有 A、B、C、D 啦，我諗聽眾會理解。咁然後咧，嗱係你喺佢講嘢過程之中已經發覺到有啲問題啦。呢隻 game 係4個人玩嘅。佢自己見到後邊有2個人就以為齊添啦。即係其實一開始我只不過係搭台嘅啫，我明啊，唔係搭台啊，佢就當你就係一個戲子啊，佢一開始就係戲子，你一開始喺佢心目中只係一隻戲子。所以點解我會行最後好簡單，因為紅血，而我就將我個急救包俾咗人，唔係咁跟住我紅血，咁好明顯我紅血係會行得慢噶啦。咁跟住就冇人理過我啦。OK，成件事就係咁啊！呢個就係我你係一隻戲子，其他唔理你好正常。咁只不過一開始佢哋唔話俾你知你係一隻戲子啫。由於我係戲子輸咗，所以我選擇今日可以唔講。你哋做埋。耶！點解要咁樣咧？咁阿 Roy 你做埋佢啦。咁我行先啦。我好順手嘅啫，可以。唉，唔好講咁多。係開始今日啦，開始啦。係開始今日啦。開始之前，唱名先啦，係咪啊？我係毛，我係吉，我係 Roy。我係戲子啦，咁樣。唔係啦。而家我哋係進入呢個節目模，真正進入節目模嘅。係真正進入節目，即係未到肉啦。係我哋啱啱進入節目啫。OK，大家留意，你聽咗嗰8分鐘咧，其實都係我哋喺度吹緊水嘅啫。好啦，既然佢兩位講開喪屍啦，我講翻個類近啲嘅新聞先啦。間山創嘅《進擊的巨人》第2季嘅電視版咧就快會出啦。係啦，咁就好期待啦呢個，因為睇漫畫我諗睇晒嘅朋友係唔少噶啦。係咪咧？阿威係咪可以睇晒噶啦漫畫嚟？漫畫睇到佢哋人打人咯，跟住我睇到人打人啫，跟住冇睇。OK，因為據我所知係漫畫應該完咗，我都冇睇晒。我又係睇漫畫好似未完係嘛？未完咩？唔知啊，睇下先。唔緊要啦，呢啲我係後 check 翻啦。好快可以 check 到，因為錄音嘅地點今日係又要多謝，又要感謝呢個古力之寶屋。大家睇到我哋嘅相就知啊，我哋又喺古力之寶屋度
圍爐喺度錄音嘅，咁就好正嘅就係而家執到好整齊，因為之前係因為書太多比較亂啦，咁佢搞過2次呢個3次開倉之後有一次係5蚊一本嘅開倉，之後而家就書少一啲啦。當然啦，佢有新嘅書再侵翻嚟啦，咁就其實冇乜假啦，唔係個佔地冇變到，但係啲嘢整齊咗，執整齊咗。咁阿古你喺度通宵咗好多晚㗎啦，我所知。有一朝我都走上嚟送早餐俾佢食。唔係因為你要講開進擊的巨人咧，佢一去到人打人咧就開始個節奏開始好慢。OK。我一開頭唔係因為佢要揾啊嘛，揾邊個係啊嘛。一開頭佢節奏好快㗎嘛。因為你係出去打啫嘛，即係或者佢打入嚟啫嘛。就算巨人打入城，或者你吹個城外邊打嘅啫嘛。調查兵團爆鑊話原來有人係可以變到巨人，即係內鬼啊嘛。有內鬼嘅，嗰度都好快㗎。成件事咧，即係你去到最緊要嗰個位，佢就話俾你聽下話啦，嗰啲時間啦，你又覺得好好睇嘅，你會狂追嘅。跟住一去到佢入翻去城入邊，跟住去包圍人哋，跟住去刺殺咧，做刺殺啊。同埋去做調查嗰啲咧，你就會發覺成件事好似突然間有一個好大嘅反差，然之後不停咁喺度揼咯。OK，嗱，如果大家有睇動畫版啦，第一季到最尾嗰度就係揾到調查兵團裏邊第一個內鬼，即係嗰隻女巨人啊。然之後結晶化咗嘛。咁但係跟住嘅第二季嘅動畫會唔會係即係跟翻漫畫咁一路落啊？定係點咧？唔係因為佢點樣都要講邊個係裝甲，同埋超巨大巨人，同埋會點改編咧嚇？因為始終漫畫動畫版係唔會同漫畫版完全一樣嘅，咁有啲嘢喐嘅同埋我發現一個幾特別嘅情況就係個編劇咧，就係小林靜子啦。咁我發覺係應該，我冇記錯，應該係牙狼開始，可能再早啲都唔出奇。即係似乎自牙狼之後啦，阿小林依依喺動畫，即係作為一個動畫編劇嘅機率咧係高咗好多嘅。先有好多套動畫我都見到阿小林依依個名嘅。咁所以我覺得係咪小林依依比較適合做呢個動畫嘅編劇？多過係適合做呢個特攝嘅編劇，即係佢同東映係唔係咁夾咧？即係你睇到佢同即係講牙狼係同阿雨宮變態合作啊嘛。雨宮變態而家基本上整埋啲嘢係同東映打對台。咁正常啊！你喺東北新社，你梗係同東映打對台㗎。都唔同，啱啱先？ViuTV 都係同大台打對台㗎。係啊。即係大家係好奇怪嘅，咦？似乎佢同東映唔多妥咁。即係以後可能喺拉打度見到個小林依依就機會比較細啦。呢個純粹估計嚟嘅啫，純粹估計。咁我覺得編劇係真係走嘅。我覺得唔係編劇，佢喺動畫嘅編劇佢我睇上我覺得佢暢順過喺做 boss 啊嗰啲嘅劇本上面。即係動畫裏面佢似乎佢將我估計嘅啫呢個因為動畫嗰個制度同東映拍電視唔同啦。東映拍電視係真係好似電視劇咁開噶嘛，即係佢係即係幾集咁樣去噶嘛啲單元，一個單元咁去做噶嘛。咁但係動畫咧，我所知尤其是牙狼啦、雨宮變態咧，基本上係完全放手俾小林依依搞咁滯嘅。即係總言之，你話點就點啦。即係基本上佢同埋敏鬼兩條友係任玩噶嘛。幾開心啊！咁所以即係成個古仔睇起上嚟就嗰個結構，你由頭到尾睇晒佢成個動畫嘅時候，即係一氣呵成咯，所有嘢冇咗一種即係半生不死唔接氣嘅狀態咯。咁所以我諗咁樣佢發揮角度闊咗之後，佢可以發揮到，咁其他人亦都睇到佢個功力如何。咁結果就即係而家就猛喺度做動畫嘅編劇啦。咁所以我覺得呢個都值得期待嘅，都已經成2年幾嘅事啦，2-3年嘅事啦，咁即係應該更趨成熟啦，佢寫嘅劇本。咁睇下究竟電視版同漫畫版會唔會？其實我覺得應該唔會出入好大，即係如果俾我諗因為佢因為你睇好多同即係同漫畫完全即係有漫畫 base 嘅
嘅動畫，即係嘅動畫，即係即係個漫畫，佢哋有動畫，係啊，漫畫改編動畫嘛，係漫畫改編動畫嘅古仔，係做同個動畫有大量嘅分歧，然之後走咗第二個次元嘅時候，鋼鍊話俾你聽呢條橋係瀨嘢嘅噶嘛，係瀨嘢噶嘛，係要 reboot 噶嘛呢件事，係啦，咁就唔知會，即係我覺得就算改都唔會好大差別咯，即係你就算好似斬赤瞳啦。係啊，斬赤瞳而家睇佢而家漫畫其實仲未完噶嘛。係啊，漫畫講到男主角變咗條龍之後咧，佢話其實跟住佢再用呢個動畫男主角死鬼埋添嘛，冇死到啊漫畫。唔係我漫畫啊嘛，係所以我電視版啊，死鬼埋，死鬼埋，然之後完咗嘛。但係佢漫畫講佢死咗之後，話佢冇事嘛，咪翻生變咗條龍冇事，佢淨係有龍嘅身體。但係有人嘅意識，係啦，然之後川宇就真係承認咗赤瞳係主人啊 ，OK， 係啦，即係佢可以開第二個毛咁樣咯，即係開川宇毛咁樣咯 ，OK， 然之後獅子女就又未死咁樣咯，總言之就係好大分別啦兩件事 ，OK，咁但係斬赤瞳基本上我睇佢應該係唔會做第二季啊嘛個動畫。係啊，因為完啦嘛，完咗啦嘛佢。係咯，佢就係因為唔諗住佢嘅計劃裏面完全唔諗會做第二季啊嘛，所以佢咪可以咁改咯。係。咁但係進擊唔會咯，進擊應該會。進擊唔會咯。仲有多季啊，我覺得應該。我佢會玩埋落去咯。邊會咁快完啊？好啦，跟住第二則新聞就係呢個嚟自呢個台灣嘅新聞啦。台灣有咩搞啊？新竹啊！台灣新竹啊，光復中學㗎，光復中學。咁佢校慶咧就有班級着住有呢個納粹軍裝，揮動呢個納粹軍旗，然之後有呢個虎式坦克咁樣啦，即係攞啲發泡膠黐架坦克出嚟咁樣啦。跟住咧就俾呢個以色列嘅辦事處呢個駐台辦事處，同埋呢個德國嘅台協商會咧就。公然就轟佢啦，轟佢啦，轟硬啦，話佢侮辱呢個猶太人啦，同埋對猶太人唔尊重啦，咁嗰啲咯。係啦。呢個好正常啊，即係呢啲係好敏感嘅嘢嚟嘅。係即係二次大戰嘅傷痕，即係可能亞洲人唔係對德國嗰個納粹嗰個感覺唔係咁強啊。我哋係對軍國好強嘅啫嘛。我哋對日本嘅反感大啲嘅。正常，因為亞洲區主要係日本所謂出兵去打啊嘛。軸心國裏邊咁，但係歐洲同埋美國就對德國嘅嘢，即係尤其是納粹係非常嘅敏感嘅。因為我覺得大家玩啦，即係要留意呢件事係一件咩事咯。如果你係要玩嘅話，你即係俾自己一個好好嘅理由。其實都係嗰句啦。呢件咪就係神還原會出嘅問題咯，你明唔明？如果你唔係還原度咁足，係啦，點會咁誇張？將個納粹標誌扭咗做佛教嘅萬字，其實向第二邊扮嘅啫。跟住都係就搞掂咗噶啦。跟住最多都係 V3 會出。係啊，咁點解我要出？咁點解唔收卡嘅？萬字聽係2號嘅。咁點解唔將佢收卡咗佢咧？其實佢得噶，佢變咗收卡係咩事都冇噶。東映好歡迎添。咪咯。同埋其實如果大家有收卡本身就係納粹嚟㗎啦，咁啊係咯，佢根本就係納粹，佢 exactly 喺個故事裏面已經話俾你聽，佢係納粹德軍嘅支部嚟㗎。咁咪所以咪話俾你聽，如果你收卡咗嘅話，咪冇事咯。呢件事其實係啊，所以咪話呢啲即係有不失原意。呢個咪又係神還原嘅錯誤咯。即係玩要玩得有道，玩要知自己會唔會賴嘢咯。我覺得成件事係分開兩邊睇嘅。係啦，咁好明顯班學生係確實國際政治意識不足。我覺得佢哋國際歷史意識都不足。即係佢仲要聯署，又或者係點講啊？又要寄公開信啦，又話要撐翻自己呢間學校，又話學生冇錯啦。咁我覺得兩睇嘅，班學生確實係有啲出入，即係需要被教導嘅。但係呢件事係咪真係要去到一個咁國際同埋咁政治嘅層面呢？我又覺得嗱，作為以色列同埋德國嘅辦事處，駐外國辦事處，如果喺人哋嘅國家見到人哋做啲嘢，而呢個因為你有辦事處，即係嗰度你係有邦交㗎啦，係咪先？即使台灣而家喺國際上面嗰個身份係有啲奇怪啊，
咁即係話你都有大家有偈傾啊，照計朋友嚟㗎啦，係咪先？你會唔會喺你朋友面前夾硬攞佢一啲所謂歷史傷口出嚟喺度撩啊？唔係啊，因為始終二戰對全個世界嘅傷痛咧，唔係啊，我講緊嗰樣嘢係仲有個影響力喺。唔係我講緊嘅就係正就係因為對以色列同埋喺歐洲人嘅心目中，納粹係一個好敏感嘅話題，就等於係你朋友一個歷史上面嘅傷口，即係可能我舉個例啦，譬如有位女士佢曾經被 sexual abuse 嘅，你唔會你同佢係幾 friend 都，你唔會隨便就攞出嚟講噶嘛，係咪？同一道理嘅啫，即係其實嗰個敏感度就係咁簡單。既然你個國家係同人哋有某一個程度上嘅邦交，係當人哋係朋友，你做生意好咩都好，你唔會撩佢呢啲傷口出嚟搞噶嘛。但係好，如果你班學生搞到，我當你無知，因為細路仔 ，OK， 咁我作為辦事處，喂，我都要先鬧咗先，鬧完表示我不滿啦。好，跟住你有適當反應之後，我就得話嗱，因為你哋學生，所以呢次我哋原諒你。即係佢到唔到都係一件事，但我起碼我可以話，我因為你哋係學生，我當你無知，原諒你。第一咁講咁咯，呢個唔係一個政府官方嘅活動，只係一個學校嘅校慶裏面一啲學生自發性嘅一個表現。咁即係話咩咧？即係話佢哋唔會無啦啦向你嘅政府申請，喂，我哋個學校校慶會咁做啊？咁你唔會噶嘛？係啊，呢個你俾我講埋先啦，講埋啦，係啦，唔係官唔官方嘅問題嚟。嗱，首先就變相，因為呢個係一個學校嘅活動，你政府係監控唔到。好啦，有一件咁嘅事發展咗出嚟，當然你嘅口邦交，即係話你喺嗰一個地方嘅一啲以色列嘅組織。即係其實唔一定係一啲政府組織啦，可能只係一啲以色列嘅民間組織也好，德國嘅民間組織也好，佢哋對呢一件事有反感，亦係非常正常嘅。OK， 我所指嘅點解會放到去呢一個咁所謂政治層面上面呢？因為而家個台灣政府就係甚至乎係用政府嘅名義公開地去批評呢件事，同埋要喺呢個教育局上面去減咗對於呢一間中學嘅一啲支援，而係政府要作出一個咁嘅懲罰。咁我就會覺得係冇錯，呢件事係嗰間中學嘅學生搞出嚟嘅，但係需唔需要去到呢一個咁樣嘅程度咧？嗱，咁呢個就要睇呢個會唔會係台灣政府？因為如果大家有留意而家嘅新聞，好明顯有好多個國家都開始向台灣斷絕邦交而轉投呢一個軌角啦。台灣嘅政府係咪就係因為驚佢冇咗自己嘅盟友，而將呢件事升級到係一個國際政治嘅層面？我都啱想講嘅呢個 point 就係話，而家台灣個國際情況喺國際上嘅情況咧係慘嘅，佢哋係節節敗退，所以我覺得台灣政府可憐，唔係可憐啊，而係將簡單講係將小事化大，將光復中學就係我點解會話光復中學個學生淪為咗政治嘅棋子？喂，我覺得呢個喺台灣嘅立場啊，如果我係台灣政府嘅立場，咁我覺得 OK 喎，啱喎，因為而家台灣，我當台灣係一個實際嘅國家先，即係 even 都喺名義上佢唔係，無論政治正唔正確都好啦，點都好啦。咁但係喺實體上，佢的確係一個實體政體嚟噶嘛。咁佢要喺一個國際立場上有一個比較即係堅強嘅鮮明啲嘅形象，唔係鮮明形象，係一個比較強嘅立足啊！喺國際地位上有一個比較強嘅立足，佢一定要有足夠嘅盟友去支持嘅，唔係佢難聽啲講，佢乜鬼都做唔到嘅。係啊，所以點解之前即係佢哋要搞 PR， 搞到蔡英文可以打個電話去同阿 Trump 講幾句，係台灣俾錢揾說客喺美國做到呢件事嘅。點解要咁做嘅，大佬？佢唔再揾呢啲突破口嘅話，其實佢會俾國地孤立死㗎。喂，咁如果你國家，你成個國家成個台灣都收皮嘅話，你唔好話呢間中學啦，全部一齊死㗎。
你俾我係佢國家裏邊嘅一啲即係負責某啲政策嘅人，我都會行呢條路，要罰嘅呢啲係要教嘅。你唔可以撩起國際啲火，你撩起嗰啲火，大家攬住死。咁你台灣人愛台灣噶嘛，咁你要諗噶嘛呢啲嘢。尤其係即係我覺得呢件事啦，呢件事跟住之前呢個阿爺秋後算賬啦，喺香港啦，大家記得咩嘢啦？即係宣誓嗰壇嘢啦。我發覺咧，即係哇！你拉咗嗰度，唔係啊！你冇發覺即係嗰啲唔係都係二戰時期嘅嘢嚟噶嘛？佢講緊嗰啲嘢都係嚇宣誓嗰單嘢關二戰咩事？支那嗰個字，支那嗰個字，如果要講嘅，你真係要講孫中山都有講過啦。咁所以即係我覺得嗰啲就係借題發揮啫。其實係咪定係講緊呢個二次大戰留低嘅痕跡仍然仲係有佢嘅影響力咧？當然有，呢個好肯定。即係仍然有佢國際間嘅影響力。國際上一定有。唔好，我淨係問你，而家我哋處於呢個世界，對上一次全球性戰爭係邊一場？咪二次世界大戰。咁啊係咯。係。二次世界大戰影響到而家有幾多嘢？你知唔知而家到而家喺美國加拿大仲有幾多係經歷過二次大戰嘅人？佢哋嗰個生活處理方法係點？係儲糧嘅要。OK。擺地底㗎。OK。做乜鬼啊喂，大佬？佢哋自己喺度驚緊，如果隨時再打仗係點？如果唔係，點解咁多外國佬都需要有一個地窖？你明啊？即係只係香港呢一笪咁細嘅地方，先有一個2個禮拜都唔夠嘅記憶，將啲嘢就唔記得㗎咋。係。全個世界係得香港係咁㗎咋。係。即係所以唔好用香港嘢同世界度啊！香港嘢其實同世界好多嘢係唔接軌嘅。你覺得二戰好耐啊？我話俾你聽啊，凱撒大帝嘅事到依家都仲依然有影響力啊！二次大戰到而家係約莫60年啫，咁只能夠怪呢個佢嗰間中學嘅教育唔好咯。係啊，咁所以佢教育部懲罰佢，同埋亦都俾新嘅指引，要佢點教學生啱。大家其實首不先，大家要去留意翻呢件事，可能會講得耐咗少少，因為我覺得都幾需要正視嘅一件事嚟嘅。大家有冇睇過嗰個學生嗰一班學生喺申請話我要搞呢壇嘢，要有呢一個步操嘅申請書上面填乜嘢先？寫咩㗎？佢就係話俾你聽，佢哋原意就係啊，大家都知納粹係一件好極端嘅民族主義。納粹喺嗰陣時真係做過好多唔好嘅嘢。納粹德軍講求嘅係咩啊？係紀律，係服從，但係都可以喺個世界裏面做咁多唔好嘅嘢，所以大家要愛惜呢個民主同埋自由。喺呢一個 point 上面，啲學生有錯咩？而你哋或者大眾 focus 咗嘅只係一個表面，佢哋就係扮納粹德軍咯。係佢嗱，我唔係講緊呢一班小朋友冇問題。OK， 佢哋嘅演出令到國際有呢一個反應，係佢哋需要去教育嘅，佢哋需要被教育嘅。個問題係大家會即係喺佢批評佢哋咁樣做係冇政治觸覺嘅同時，大家有冇深究過點解佢哋會咁做先？咁佢而家最錯嘅地方，即係話係佢操作上錯誤。我覺得係佢哋錯嘅地方係佢哋唔夠，即係佢哋嘅政治觸覺唔夠敏鋭，佢哋唔知道哇係，如果我搞呢一壇嘢出嚟，括弧仲要呢一個還原度係咁高嘅話，係會有某啲國際團體唔中意嘅。佢哋錯嘅只不過係錯在佢哋唔夠敏感，但係佢哋嘅出發點，佢哋係咪為咗貪玩而咁做啊？佢哋係咪為咗只係想娛樂一下自己而咁做咧？嗱，個步操嗰條片咧，我係有睇過，但我又唔覺佢哋嗱，可能嗰條片係未拍唔齊噶啦啲嘢。首不大家可能係唔齊噶，我唔敢講，因為我睇過一條啫。我睇唔到佢到最後喺呢個步操裏邊係有表現到佢哋你之前所講嘅嗰個概念啊。即係嗱，我只係純粹用翻一個即係表演同原意
嘅一個手不先 judgment 嗱，即係我睇唔到佢哋要表現嘅嗰樣嘢，咁佢咪容易俾人收錯咯。所以咪就係、其實表演係咪佢哋嘅全部咧？會唔會係有演講或者有一啲事後嘅跟進，或者有一啲 notice board 或者有一個 exhibition 咁樣咧？唔知噶啦，我唔夠膽肯定佢哋話有啊，因為我唔喺現場，我都唔知佢哋搞嗰啲乜嘢啊。但係會唔會有咧？如果有嘅話，其實個表演係咪就係100%佢哋所做嘅嘢咧？當然，你睇完呢條片之後，或者嗰一啲團體睇完條片之後會有反感，呢個亦都唔係佢哋嘅錯嚟嘅。OK， 即係佢哋都係睇條片，佢哋同你一樣都係睇條片啫嘛。OK， 呢個唔係佢哋嘅錯嚟嘅，只不過係我覺得佢哋係需要被教育，因為佢哋有不足嘅地方，但係佢哋係學生，佢哋如果冇不足嘅地方就唔需要去，即佢哋係接受緊教育㗎，即係佢哋有不足嘅地方係正常嘅。一個學生唔好話一個學生啦，一個大人會做錯嘢，你都只能夠講因為佢係人啦，更何況佢哋係學生。唔係啊，咁我覺得咁你個 bring 個 point 喺邊度？因為嗱，我覺得嗱，如果人哋反感係一個正常反應。係 OK， 而之後而家，我覺得台灣政府佢要嘅都只不過係要間中學教翻好啲學生啫。都話佢哋喺確地咁教，佢哋喺政治層面上面，甚至乎喺個教育嘅制度上面去譴責同埋去懲罰佢哋。公開彈劾，同埋要 cut 佢哋 budget。我覺得嗱，如果喺呢件事上面，等先，你講緊公開彈劾同埋講緊佢哋個cut 佢哋 budget 呢件事咧，即係如果咁樣 cut 法咧，係對緊學校直接有影響噶嘛？第一班會受影響嘅係咩人？老師咯，就係佢班老師有問題咯。點解你會俾佢過咯？即係我哋而家如果你話 focus 喺學生有冇錯？如果即係邊個做學生嘅時候冇做錯過嘢先？只不過大彈定唔大彈啫嘛。OK， 但係點解你班老師會俾佢過咧？即係你班老師冇政治觸覺嘅，你哋班老師係完全係廢嘅。你見到佢哋去扮乜嘢都好啦，即係佢哋就算如果佢哋係扮呢個日軍嘅皇軍啦，扮皇軍，你哋學校都會咁樣俾佢過嘅話，你哋班老師咪出咗事咯？我隔你都好正常啦。首不先，我都係有一句，係唔係步操等於100% 佢哋做緊嘅嘢？唔係啊，個問題係如果唔係你聽我講埋先，佢哋老師有冇問題先？唔係你聽我講埋先好冇？如果步操唔係佢哋100% 做嘅嘢咧，佢哋有更加多嘅一啲分享，有一個 exhibition 話俾你聽，話嗰陣時其實啲人好慘㗎，喺呢個納粹陰影之下生活一啲都唔好㗎。咁點解你唔俾佢過啊 ？OK， 如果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啲老師批佢係咪有問題啊？嗱，調翻轉咁講，老師可能都唔知，因為老師嘅政治觸覺都未到呢個位。咁而家出咗事啦，而嗰啲反應係正常㗎噃。係咪先？係，反正係正常喎。嗱 ，OK， 咁你政府要求學生或者要求個學校以後要做一個比較小心嘅做法 ，OK， 或者一個步操度，如果有咁樣嘅表現都好啦。第一，你可能嗰個宣傳或者個表現俾人睇，你係要清楚啦，即係唔好整，唔好俾人。唔係你要明白，本身佢只不過係一個校慶咋。我明啊，即係你唔需要話喂校慶啊，我要出報紙，究竟我裏面有啲乜嘢嘢啊？即係因為佢哋本身只係一個校慶，所以佢哋唔會做得出究竟話我仲有啲乜嘢連帶嘅活動會出咧？使唔使整個電影特輯俾你啊？佢哋唔會咁做噶嘛，而佢哋唔知道原來一個咁斷章取義嘅報導，可能會引起一個咁大嘅反應。呢個係我覺得連校長同埋老師都措手不及，佢哋係正常㗎。佢哋唔知道，淨係影呢一壇之後俾人放咗，係俾人放咗上網 OK， 唔係佢哋自己放上網嘅。會有一個咁大嘅反應。咁佢哋學校自己本身有冇做澄清咧？連個校長都話俾你聽，我要引咎辭職啦。咁唔係，即係我講緊佢有冇講翻其實成壇嘢，即係有冇攞翻出嚟擺翻上去嗰班問責嘅人度，話緊俾你聽，我哋呢件事係代表緊呢啲，我成個過程嘅
個錄製嘅嗰條片就係呢個啦。嗱，呢個就係校方不足啦，所以個校長辭職，我冇話過佢錯。嗱，咁我 cut 你不值，亦都係常識啦。你有得解釋，點解你唔解釋咧？大家講道理嘅啫。政治講道理？唔係啊，咁你同港女講唔道理，係政治係政治係要講道理嘅，你又唔可以咁樣講話政治等於港女，真係唔得，真係唔得。唔係你講，我覺得喺政治上面，喺政治上面係冇道理。等等先，你講緊政治唔講道理咧，喺邊度會發生啦？係就淨係我哋強國會發生嘅，又唔係有啲非洲國家都會。有啲非洲國家有啲咩都係咁嘅，我所知。但係而家講緊係喺台灣喎。但係我覺得台灣係有道理講嘅，咁只不過你喺個國際形勢上，佢點都要做少少懲罰嘅。佢唔做呢少少懲罰咧，佢好容易俾佢而家僅有嘅盟友。所以我咪話本身，所以我唔係話本身，我唔係話個政府話呢件事錯。係錯，呢件事確實係錯。而如果引起到一啲唔係淨係台灣本土嘅，而係一啲比較國際性嘅組織，佢會有反感同埋佢出聲。咁台灣政府就當然要出下聲啦，要講呢件事係唔啱啦。呢個亦都係一個好正常嘅做法。但係就係因為你而家你嘅邦交少咗，你嘅國際形勢緊張，而需要出動到一個比較高調嘅懲罰，去服侍你嗰班僅餘嘅盟友。我知道呢個係政府嘅做法，我亦都唔能夠話佢錯，但係都係嗰句啦，啲學生咪淪為咗政治嘅犧牲品咯。我一路都，我只不過係可憐班學生變成一個政治嘅犧牲品啫。我可以俾個咁樣嘅可能。我冇話過各方面都即係我唔係話人哋反應大錯，人哋反應大梗係啦，大佬你喺人哋嘅傷口上面撒鹽啊，人哋嘅反應梗係大啦。咁你而家你台灣嘅國際政治搞到咁，你需要睇人哋面口，呢個亦都係不爭嘅事實。咁只不過係喺咁多個環境因素加埋之後，呢一班學生有啲可憐啫。唔係我咁睇嘅，如果真係識玩政治咧，我唔知台灣而家佢嘅政府會唔會咁識玩？你表面上俾國際睇到你罰咗呢間學校啦，好啦，喺背後純粹你自己 local 搞掂嘅啫呢件事。你好似 cut 咗個 budget，OK 減咗啦，罰咗啦，外邊唔嘈啦噃。變相又加班，唔係變相我喺第二地方俾翻多少資源佢，等佢可以等翻勻條數。咁你間學校其實冇少到資源咪得咯？最緊要係足夠資源去做教學啫嘛，啱嘅。咁即係如果佢真係識玩政治嘅，即係呢啲就叫做即係免一套抵一套啊！呢啲就真係政治生態啦，真係識玩政治嘅就一定係免一套抵一套嘅。問題你免嗰套做乜，抵嗰套做乜嘅啫？即係當然，我哋香港嗰啲就免嗰套俾阿爺睇，抵嗰套就自己食啦嚇。即係嗰啲就另計啦，咁解啫。好啦，仲有冇新聞？香港嘅免一套同第一套咧，都係送緊啲香港人去死啫。不至於完全嘅，有少少位俾你睇嘅。anyway 啦，即係呢啲唔係呢個節目嘅好，呢個第一節已經開始 overanalysation 啦。我本身都仲有一個比較輕劇同埋比較輕鬆嘅新聞嘅。咩嚟咧？過個冷河翻嚟話你知。好，咁就去過冷河啦。午夜騎士團。好啦，咁你講埋個輕巧嘅先啦。新聞都講嗰個過一節。頭先我哋討論得比較熱烈啫。唔係因為頭先個問題真係嚴重嘅。咁啊，翻嚟呢個最後一節新聞係啦，就係17年嘅戰隊。終於都亮相啦！應該係幾時開始出啊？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好似年中3、4月。3、4月，即係春季啦，即係春番咁嘛佢係。因為我哋都係拉打係 DK 嗰啲錯開咗半季就去咗10月㗎。係啦，所以suppose 戰隊應該係春番嘅。OK。咁啊，第41作，第41週年啦。第41隊。係啦，正所謂科蛇 D friend。有乜特別咧？呢隊？科蛇 D-Fan 宇宙戰隊，咦？咁係咪即係玩呢個？我想知咩 range 啫？揾呢個大戰嗰啲係咪會出埋科蛇啊？
有可能佢哋會同係啊放射，跟住 Super One 科成同呢一隊嘢一齊就玩晒個宇宙噶咯。係啦，就去揾阿甄子丹咯。 OK 係啊 OK，但係甄子丹會死咗。盲核救地球，唔係啊，佢係咩？冇人話過喺同一個時間點上面啊。 OK 好，係啦，咁啊，但係今次咧就麻煩啦，因為佢啱啱開呢個公佈啦，應該咁講，已經有9條友啦，公佈咗9個。係啦。喂，嗱佢玩下手即係會勁過強龍者喎。史上最多人咧9個就強龍者啦，係啊強龍者分係 A、B team，每 team 5個啦，咁啊總共10個啊嘛。係，但係一開始嘅時候佢都係公佈5個嘅啫。OK，最初嗰陣5個。係啦，咁而家佢一公佈就玩10個，唔係玩9個啦。 9個即係話隨住呢個劇情推進咧，係一定會多過9個嘅。係。咁然之後咧，你淨係多1個都已經平手，多2個你就創新高㗎啦人數。唔係，我覺得正常都應該係會多過嘅。點解咧？佢一嚟已經9個咯喎，佢老細唔係啊，正常一定會多喎，原因係因為財團需要啤更多嘅膠人咯。佢都係出唔係膠人。我唔係講交人先。嗱，我哋嗱，首先佢普通人已經9個啦。嗱，普通人初始狀態啫，初始狀態都唔係普通人嚟嘅戰隊嚟㗎啦。唔係，即係我講緊佢嗰個叫做常規常規9個啦。啊，跟住老細又一個即係高1級嗰啲啊，即係戰隊咪好興嘅。突然間又有個阿叔走出嚟，唔係有個阿叔一直都喺個戰隊隔離先度，輩，係啦，前輩，前輩咁嘅嘢。唔係啊，佢講緊嘅應該係 Power Ranger 裡面嗰個頭啊，類似係嗰啲啦，即係強龍者裡面嗰隻鷹啊。係啦，哦即係強龍者嗰隻，係啊，就係強龍者嗰隻已經啦即係。Tony，跟住咧又會整多一個出嚟啦，啊然之後咧又有兩三個咧係一開頭咪喺中段無啦啦走出嚟同你講話佢哋本身係奸嘅咁樣嗰啲咯，跟住又落改邪歸正係啦咁樣樣啊，落嗰啲。跟住又改邪歸正，跟住又落翻去，變咗朋友咁。變咗 friend 咁樣咯，但係會唔會太多人啊？老梗嚟喎，好似係。同埋佢今次專登迴避咗呢一個12宮嘅問題，點樣迴避咧？因為如果你淨係搞12宮嘅話咧，你會變咗第2個超星神，咁東寶就會告你啦。咁又係，東寶玩咗呢條橋。係啦，唔係啊，佢係3個一 team 噶嘛，係啊，咁但係你都係玩12星座啫嘛。嗰一嘢就所以佢而家加咗好多唔係12星座嘅嘢落去。係啦，嗱9個裡面咧分別有咩咧？我唔知點解又係日本嗰啲，又係嗰啲紅色嘅情意結啦，同埋獅子座情意結啦。獅子座一定係隊長嚟，我唔知點解，一定係獅子㗎。OK，獅子座係紅戰士啦，跟住有橙戰士我就咁睇應該係天蠍座嚟嘅。係啦，跟住藍戰士咧就係巨蟹座嚟嘅。有一個金戰士咧。就係天秤座嚟嘅，即係同虎。然之後咧，黑戰士係金牛座。點解唔係金戰士係金牛座？唔係好明。唔係啊，之前有嗰啲牛啊、大笨象嗰啲都係黑戰士嚟㗎。係啦，跟住仲有一隻嗱，好類似應該係天鷹座嘅物體啦，就粉紅戰士嚟嘅。咁但係有3隻咧，我到依家咧我都仲未知究竟係咩嚟嘅，就包括呢個銀戰士啦。呢個綠戰士啦，同埋黃戰士啊，係咪水瓶座啊？唔係啊，以我對12星宮嘅了解，佢應該唔係12星宮嚟嘅。佢應該唔係12星宮，因為佢已經有天龍座，唔係佢有天鷹座，同埋嗱，如果銀色嗰個冇估錯，應該係蛇夫座，因為佢有條眼鏡蛇喺個頭度。OK， suppose 就應該係蛇夫座。咁又唔係淨係蛇夫座有蛇嘅，仲有咩座？太簡單啦！仲有嗰啲咩大蛇座、呢個小蛇座、水蛇座、唔係毒蛇座、子龍嘅天龍座，佢係一條飯鏟頭嚟喎。飯鏟頭唔俾係天龍。唔係咁又唔得，咁啊個形象一跟住又有呢個，又有呢個，仲有啲咩座有蛇啊？你講銀色嗰隻可能係咩咧？呢個咩啊？阿冰河啦。佢有條飯鏟頭喺個頭度啊！佢喺度都講緊嗰條蛇啫。
大哥佢聽捉錯咗第二書個位啊，聽佢捉錯第二個位啊。係啦，所以除咗蛇夫座係比較出名，而同蛇有關之外，我諗唔到其他有啲咩係同蛇有關嘅出名嘅星座啦。咁但係綠色嗰個有個問號喺度，好似謎語人嘅問號喺個頭嗰度，我唔知咩嚟嘅。謎語座係啦，仲有另外一個，有一個謎之座，仲有一個唔知船錨咁嘅有一個頭嗰度。哦，又真係船錨咯，船錨座。係啊，你顯微鏡座都有船錨座係有嘅。OK，係睇書我睇過嘅，但係唔知啦，佢似啫，但係其實佢又唔係 exactly 係一個船錨咁嘅款，船錨座，所以就唔知啦。但係佢今次咧就玩多過12星座嘅，亦都應該出唔晒12星座，因為如果佢出晒12星座嘅話咧，佢就可能同呢個科蛇嘅 horoscope 會有關係。我啱諗緊嘅就係如果佢出啲咩英雄大戰咧，會變咗佢哋就係 horoscope 嘅 friend 打科蛇。跟住科蛇就叫揾 Super One 出嚟，即係科蛇 Super One versus 戰隊，唔能手。唔係，仲要係全部，仲要跟住仲要加埋呢個星矢喺度，咁就係所有嘢都係東映嘅拉神啦。咁啊咁即係唔使去外，唔使煩咯，全部都係東映同埋財團啫嘛。咁又咁啊，又可以喎。數少咗個星矢啊。OK， 仲有星矢啊，仲有人馬座啦。唔知佢唔係呢個天馬座啊，殺神之力嘅天馬座。係啊，呢啲一定要有啦，係嘛？唔知喎，但係今次都係獅子座行頭喎。咁居田正美嗰陣時都講啦，本身聖鬥士星矢嗰個主角其實係獅子座咁，應該係獅子座嚟，本身係獅子座嚟噶嘛。係 exactly 佢將獅子嘅等離子光速拳咧，俾咗阿星矢用啫嘛。其實，所以星矢嗰個只不過係 downgrade 版，原本個設定應該係獅子座嚟噶嘛。居田正美自己講嘅。佢諗故事嘅時候係獅子座做，但係你唔覺好得意嘅咩？日本人咧硬係就係即係中意呢個紅色嘅獅子座啦。佢起碼有幾個戰隊，天馬座佢有幾個戰隊嘅紅戰士都係獅子噶啦，已經。唔係咁，獅子座嘅色係紅色啊嘛，大紅啊嘛。係咩？係啊，獅子座代表顏色啊。哦，咁白羊座咧白隻？白羊座係鮮紅同正紅係兩種紅嚟噶嘛。我係鮮紅色。咁處女座咧？處女座啊，處女座冇記錯係藍。處女座粉紅色嘅。咩？因為處女，因為佢仲係處嘛。Oh no！ 我開翻少少3級派俾阿 Roy 塗一塗。但係你唔怕佢接唔到咩？我已經唔想理佢，你明唔明啊？對唔住，我又做咗戲子啊！你繼續做節目啦嚇，你繼續自己做節目啦，我又做咗戲子啦，拜拜。膽汁加 cocktail 真係好大嘅殺傷力啊 ！OK，係咁啊！17年，我哋都未抌土製炸彈。17年，佢講緊9人救世主。九人救世主 ，OK 喎。咁佢有9個人啊嘛。OK， 9係數字，唔係名詞，係啦。OK， 唔係動物名。9人只不過係數字加量詞，係而唔係名詞，亦都唔係形容詞，係所以唔使驚嘅。係啦，咁啊，17年期待，其實我期待緊佢嗰啲怪人究竟係點？唔係，我想知佢機械，佢嗰部巨大機械人係咩樣？超合金話俾你聽咯。佢去到最盡咪就係 Toy Story 超合金咁嘅款。你有冇睇過 Toy Story 超合金係咩款啊？唔係啊，上次 Toy Story 嗰個超合金幾正。上次係出咗事噶嘛？邊次？色仔嗰次啊？有邊次？佢死啦！強龍之後有邊次唔出事啊？你講你台橋嗰度啦，即係台橋嗰隊啦。阿忍忍戰隊係咪啊？忍手裏劍台橋嗰度啦。我都俾你話有呢個日本嘅機關人形嘅特色啊！
你色仔嗰個扭計骰嗰個，我真係諗唔到你有咩巨大機械人隻腳係可以分唔開嘅喎。係 DX 版分唔開啫，佢食換版分得開㗎，最恐怖。食換版 OK 喎，黐線㗎。今日我好衰咁喺奇趣，即係我真係無啦行咗出去奇趣嘅啫，原本唔諗住去。即係有人喺度睇緊玩具嗰陣，我都同即係有啲父母帶住小朋友去揀玩具，我都話DX 呢隻你唔好買啦。我話有隻平啲嘅食換版仲好玩咁咯。佢有冇理你啊？個老豆係有個小朋友唔理。個小朋友繼續去揾咁亦都好正常㗎呢件事係，因為佢話佢啲 friend 係玩緊啲 DX。OK， 係啦，我都唔明食換版要自己砌隻腳反而分得開。係，咁就係因為 DX 版係阿嬸砌，唔係你砌，所以唔分開咯。咁啊唔啱，嗰個係阿嬸咯。你明唔明白？佢嗰個造型都已經出事啦。你諗下呢個列車戰隊。唔係啊，佢咪將列車戰隊嘅嗰個合體形式，點講啊？佢係3粒扭計骰，砰砰砰咁樣。啊，唔係啊，佢最終嗰個最後機械人係一大紮係10粒色仔搭埋佢，10粒色仔搭埋佢，即係9筒咁樣。差唔多啦，差唔多。OK， 即係3個1個。咁又冇咁誇張。定係左邊5個，右邊5個先。唔係啊，佢有3粒色仔，佢每邊3粒色仔做左腳同右腳啦。OK。係啦，跟住又有唔記得咗幾多粒色仔做手啦，但係其實係完全冇變形可言噶嘛。佢只不過係搭埋佢啫嘛。等陣先。嗱，我想講列車戰隊嗰個啦。係呢個即係如果你話將佢擺翻喺呢個AV 界入邊啦，呢件事係冇問題嘅。列車戰隊嗰隻唔係啊，列車戰隊你知唔知佢個最終方係點啊？咪就係咁多條列車泊晒個車站之後，將個車站動翻佢嘛。OK， 唔係呢件事係冇問題嘅，即係我覺得列車戰隊係 OK， 我可以接受到嘅。因為你睇慣 AV 嘅。係啦，即係紅色嘅巨柱。唔係，算啦。OK， 咁你話色仔戰隊啦，色仔戰隊嗰個叫動物戰隊。算啦，佢係色仔嚟嘅 OK， 隻機械人嘅色仔啫。唔係，佢係積木戰隊。OK， 佢係積木戰隊咧，我就真係接受唔到嘅。強龍者係冇事嘅 OK， 強龍者係冇事嘅。強龍者係絕對冇事嘅。係啦，有強龍粉同強龍子喺度就唔會有事啦。你其他嘢都唔睇㗎啦。咁啊真。咁但係嚟緊呢個12星座戰隊究竟會發生啲咩事咧？嗱，我期望佢個機械可以奇葩啲嘅。係啦，你諗下，我連手裏劍戰隊嗰個台橋我都接受得到啊！個駕駛艙大家喺度揸住碌棍喺度我下。唔係啊，嗱，佢隻機械人其實又唔係話真係好出事嘅，只不過係比較奇形怪狀啲嘅。係。同埋佢要將嗰個變身嗰嚿嘢倍大化到去變咗個機械人嘅頭，我覺得呢一個點接受唔到。除此之外嗰啲，其實我都覺得作為一隻機械人，同埋佢先前係嗰個啲車泊埋一齊之後動起就話俾我聽係機械人。佢嘅前輩係咁，你呢集做得幾衰都唔會衰啦，啱唔啱先？你有個絕對下限同你做對比。唔係，我覺得拍，但係佢唔係每年都突破下限嘅咩？咪拍埋。嗰個係拉打啫。等先，拍埋有咩問題先？咁你嘅合體同埋變身，請問去到邊？咁5架火車合體，你覺得可以點樣啊？嗱，咁你就真係要睇翻變形嘅河心點樣處理列車嘅合體啦。唔需要睇河心都咁高級噶啦。你去報紙檔睇。我淨係問你。勇者王佢點樣利用架火車？唔係啊，唔係勇者王。佢係打橫咁插入去隻機械。唔係勇者王啊，勇者特急全部都係火車，但係我唔覺得佢個合體係差咯。係啦，你講緊勇者特急嘛？係啊，咁我哋唔可以抄勇者特急噶嘛？我淨係話俾你聽，列車嘅合體唔係淨係得拍埋佢啫，係有好多嘢你可以玩。咁勇者指令都有三隻火車變飛機跟住合體啦。咪係咯。但係個問題唔可以學人哋一樣啊嘛，咁你可以創新啊嘛，咁咪好創新，將佢5條嘢包埋一齊咯。創新同求其係兩件事嚟嘅，我又覺得咁。嗱，我只不過係簡樸啫，我為佢説話呢次，我只係簡樸啫，我唔係冇變身嘅。總言之，都係一句，
鹹魚青菜確有所愛，我希望佢嚟緊17年嗰件事係奇葩啲、好玩啲，點解啫？ Okay. 你唔好 hea 我就得㗎啦。你3粒嘢拍埋一齊，中間動一條穿翻住佢，就話俾我聽你合咗體喎，大哥。我點樣過到你啊？你出 DX 中間係通，中間係中空喎。其實我哋繼續討論呢個機械人合體咧，我哋呢集就唔使講㗎啦。總言之嚇，因為佢嘅機械人同埋佢嘅敵人都未出，我係比較期待嘅。OK，係啦，睇戰隊識睇其實係睇大國㗎嘛，係睇怪獸㗎嘛。係啦，我期望佢。其實怪獸先至係最多人中意睇嘅。睇拉打又好，睇戰隊又好，其實都係睇個邪惡組織嘅啫。都係睇惡極軍團。啊，你除咗睇女之外，就係睇邪惡組織㗎啦。係喎，佢今次未出，究竟邊個演員人間係？未出，啱出啫。而家我手上嘅資料，但係到你聽到呢集嗰陣，可能已經出咗㗎啦。好，呢個包底靚啊 ！OK。好，即係我哋係咪要入正題啊？其實係要入正題啊！如果唔係，我哋就 overrun 到我哋聽日，我驚會遲到翻工遲到。係啦，真係要入錄啦。咁今日係講咩咧？係今日係講咩咧？係講座頭市嘅。等先，我哋唔好講座頭市先。我哋講座頭市講咩啊？我哋應該係首先講咗係呢個《星球大戰之葉問前》唔係葉問外傳啦，定係呢個葉問外唔係？葉問之星球大戰外傳啦，我覺得係關公大戰外星複製人咯。啊，我覺得係盲盒葉問。OK，盲盒葉問打宇宙。係啊，啊，盲盒葉問。我覺得本來我本來係諗住講師承北野武。我本來諗住係講讓激光飛噶。讓激光。即係大家除咗葉問之外，大家係冇留意到另外一個姜文。另外一位華人演員姜文噶。即係我諗住佢本身，咁佢係開槍噶嘛？即係本身我係諗住佢會喺後臨尾去，即係佢揸住啲格拎射完之後咧，啲人未瞓低咧，佢同阿葉問佢同阿甄子丹講啦，等啲激光飛一陣先啦。即係佢呢句對白，即係我有睇讓子彈飛嘅，佢入邊係做得好搞笑嘅呢回事係，即係我喺山上面拿住支手槍，拿住支射呢個鋼珠槍。嘭嘭嘭咁射完啦，即係射完一支咁樣啦。我唔記得係咪啦。總之係喺山頂攞支手槍射完啦，然之後咧，佢個手下就同佢講：大哥唔中喎，點算啊？等啲子彈飛陣先啦。哦，好啊。跟住一行埋去，跟住咧過多一陣就攞個望遠鏡，過多一陣啦講緊攞個望遠鏡突咁樣望一望啦，跟住下面嗰3個騎馬嘅人咧就瞓低咗。大哥真係讓啲真係俾啲子彈飛一陣先喎，咁樣嘅成件事我覺得係過癮嘅。咁佢今次都有讓激光飛啊！佢係讓激光喺甄子丹嘅隔離飛咯，即係你諗下你個隊友喺你正前方，然之後附近有啲白兵，跟住咧佢就拿支格拎出嚟喎，格拎我嘅嗱嗰支唔係格拎。我要更正翻你下，嗰支唔係格令嚇，係咩咧？嗰支其實係一支可以射得好快嘅光槍隻，即係高速雷射槍。係啦，同埋其實佢都係要一下撳嘅。OK，係啊，佢就唔係撳住就嘅。唔係因為我冇嘅，我睇咧，我個感覺咧就係佢係撳住嘅啫。跟住佢打橫一發咁樣射完啦。咁你真係要睇下轟天猛將啦。喺阿甄子丹面前喺個超近距離咁樣發佢一下啦。然之後咧，佢同你講：放心啦，唔會打中你嘅。咁佢又真係冇打中我。係啦，射完先講。係美女廚房。係啦，跟住咧，阿甄子丹咧就拿住支木棍啦，就對住呢班暴風兵咧就使出咩木棍啊？木棍，佢嗰支係木棍，佢係一支木棍，另外有支弓咁嘅槍噶。唔係啊，嗰支係同一支嚟噶。唔係啊，兩支嚟噶。睇住佢由嗰支嘢打動，唔知掹邊一度，唰一聲就變咗分開嗰兩嚿嘢出嚟。你俾佢呃咗啦，佢係孭住噶，佢支棍係盲公竹嚟噶。唔係喎，佢盲公竹嘅時候背脊冇嘢孭嘅喎。係啊，跟住佢逃離嗰陣時，跟住先至去攞翻
喺呢個炸呢個 Jedi 廟嗰度啦。阿姜文捉住佢，跟住佢話：喂，攞翻啲嘢咁樣，嗰啲位度有攞嗰支槍走㗎，佢係孭住㗎。我肯定唔係，我肯定係。做乜啦？觀眾唔係唔使聽眾買碟，聽眾有睇到嘅，話俾我哋聽，究竟係一支定兩支？我就好肯定係一支。阿 Roy 就話俾我聽係兩支。係。我未睇嘅，所以我唔俾 comment。咁跟住咧，你唔知。咁跟住咧，阿甄子丹呢個盲盒座頭市咧，就用呢個聽聲辨位啦，同埋呢個原力咧，就呢個又被激光啦，又可以分辨到呢個邊架敵機。唔係啊，佢唔係被激光，佢只不過係祈禱自己唔好俾人射中啫嘛。而佢又真係唔會俾人射中噶喎。都係咁啱啫。佢向原力祈禱啊！係啊，佢向原力祈禱，得一句嘅啫嘛，就唔會射中。但係阿姜文向原力祈禱，佢就俾人射中，俾人射咗。唔係啊，係炸死㗎。因為果然係神嘅旨意，神嘅旨意有邊個人可以預料咧？所有向原力祈禱嘅，唔係佢有句爆經典炸對白嘅。阿甄子丹有句星球大戰嘅經典對白嘅。哦，除葉問唔係唔係葉問，阿葉問佢話佢同你講話，我唔係死，我只不過係翻去原力啫。你可以喺原力入邊揾到我。哦，啱啊，啱啊。唔係呢個係經典對白嚟噶嘛？啱啊。咁大家而家都仲可以揾到呢個猶大大師㗎。係啦，你已經由原力去 Star War 嘅 Outlet 嗰度。你可以揾到無限個猶大大師，無限個綠色遮大啊！唔係咯，綠色絕地武士。即係你睇完你覺得點咧？套戲你覺得點？我覺得作為一個 One Top 外傳，佢唔錯嘅。係啊，佢 suppose 係唔會有俠盜2號㗎嘛，因為俠盜1號啲人都死晒所以佢係唔會有俠盜2號。唔係，我覺得係補完嘅。即係你問我古仔啊，個古仔係補完嘅。係，因為大家如果有睇第4集係話因為呢幅圖死咗好多人噶嘛。係啦，咁就係死咗呢班人咯。即係呢一班俠盜其實佢哋個 mission 就係偷呢幅圖，即係偷呢個 Death Star 嘅設計圖。係，唔係因為佢哋偷唔到呢幅圖，係唔會去打 Death Star 噶，係打唔到，係冇得打啊！係唔會夠佢打，唔係呢個我明，咁所以我要補充，因為你一路都冇提到，其實呢一班所謂俠盜係偷啲乜嘢，你就係話嗰幅圖，咁即係邊幅圖咧？係咪咁要話俾聽眾知？富居春山圖係啦，佢偷咗春宮圖係冇用，佢偷咗呢個白日春宮圖，係咁佢偷咗呢個，大家只係知道黑武士喺邊度搞嘢啫嘛，就唔知道 Death Star 係點設計㗎。咁佢有兩個先係黑武士喺個去住嗰度行出嚟啦。同埋黑武士上咗人哋嘅艦就揸住把激光劍亂斬啦，嗰兩個先咧係好睇嘅，我覺得。我覺得反而好睇嘅，唔係呢，即係我覺得比較有印象啦。其實真係反而係 Death Star 去炸翻自己個基地嘅時候咧，唔係炸自己基地定係炸絕？唔係炸絕城啊！OK，嗰一下咧開炮，第一次試射，係啦，佢就出咗摩亞大人嘅10億分之一衝擊咁啊。OK，唔係嗰下唔係10億分之一衝擊，10億分之一衝擊咧係對住其他外用嘅，佢應該咧就係100萬分之一衝擊。係啦，唔係咁跟住咧，佢嗰個表現形式就係嗰度日式咯，即係勁過你好馬噶喎，係勁過你好馬嘅，唔係因為 Death Star。就咁即係正式版射係1炮1個星啊嘛，係1分之1，係啦，就係1炮1個星啊嘛。佢而家講緊就係佢就咁用緊呢個%唔知幾多，佢有講噶。係啦，唔知%，因為佢有好多個反應爐，佢淨係開一個，佢開咗一個反應爐射咗落個呢個 Jedi 廟嗰個星球度啦，最後 Jedi 廟嗰個星球度啦，就將成個星球地面上所有嘅嘢全部都毀滅晒㗎啦。唔係，只不過係嗰個地方啫，唔係成個星球。佢只係一個好有限嘅地方。
嗱，當然講緊有限嘅地方都已經係用公里嚟計啦。OK， 但係佢唔係成個行星嘅表面都俾佢反轉咗，只不過一笪地方啫。但係個表現係講緊佢會不停咁擴散。其實佢嗱，如果我覺得啊，因為我未真係睇過啦。現存喺呢個世界，我哋人類可以做到最勁嘅炸彈係沙漠炸彈啊嘛。佢嗰個表現形式就類似係沙皇炸彈嘅倍數級增長咁。沙皇炸彈可以點樣？因為沙皇炸彈係乜嘢咧？其實即係一種唔管制、唔去控制嘅核爆炸彈。二次大戰前，係咪因為二次大戰期間已經係有理論知道點做咗出嚟㗎啦？但係一路都唔做呢啲嘢，夠膽做啊！唔係曾經做過實驗，但係一路都唔敢去真係製造咗出嚟咧，就係因為佢爆起上嚟係冇辦法控制嘅。OK，即係佢嗰個 training 咧係一路冇辦法控制，你冇辦法知道佢炸成點㗎。咁所以一路之後係冇人再做呢件事嘅。同埋唯一一個真係做得出嘅沙皇炸彈咧，就其實唔係頭頂，即唔係投地爆炸嘅，佢係空中爆炸嘅，佢都唔夠膽玩投地爆炸。唔係，所有核彈都係 effective， 其實唔係投地，係喺天空爆嘅，因為你係利用啲核輻射去殺人，唔係利用佢爆嗰嘢去殺人。OK， 但係其實佢爆嗰嘢都已經好得人驚。唔係佢中心嗰個位啲嘢一定冇晒啦，溶鬼晒啦。咁但係你係同埋你係要有一個咁遠嘅距離咧，你要俾個距離佢嗰啲熱力去㗎。OK，咁所以其實爆完之間係喺天空爆嘅。問題就係只係做過一次實驗啫，呢個世界咁就係蘇聯。係都係做過，都係 Crazy Russian 啦嚇，係即係只有戰鬥民族做過嘅啫，亦都只有佢哋有資料嘅啫，即係只有佢哋發校史分人做過一次，係做過一次實驗，係咁多啦，唔敢再搞佢，係唔敢再搞佢啦。之後一種連戰鬥民族都驚嘅力量。即係如果你話，如果用核彈嚟比喻啦，我唔知沙皇炸彈究竟佢嗰個爆炸幅度有幾大啦，因為冇統計過啊嘛。唔係冇統計，有資料，但係嗰個資料係令到蘇聯以後唔敢再鬥呢件嘢啊！你明發生咩事未？係。即係嗰度原本已經係沙漠啦，炸完係比沙漠仲恐怖嘅。因為講緊佢哋離開個星球咧，嗰個爆嗰個擴散範圍仍然喺度擴散嘅。係因為佢，我聽你咁講，其實佢形容緊嘅乜嘢咧？就等於好似係一個超大型嘅隕石撞落去個星球咁。因為佢原本喺嗰度個爆炸破壞力，令到周圍嘅嘢個氣候改變。包括爆起啲塵啊嗰啲咁嘅嘢，咁一路咁散出去，咁跟住其實你嘅星球起碼冇咗一半噶啦。唔係啊，佢係直情將嗰個地殼反起啊！即係佢個表現形式就係嗰一紮地殼咁樣不停咁。咁簡單講，其實就等於一個月頭咯，等於一個月頭掟落地殼一樣嘅啫。差唔多咯。唔係你可以令到地殼變成咁，係一個月頭掟落地殼。你要明白 Death Star 本身佢嗰個攻擊力啊嚇。原本個攻擊力咧係一炮一個，唔係我知啊，我知啊，所以你而家講緊嗰個破壞力，佢只係開一個路，佢可以做到嘅，就等於就將個月球掟落地球咁效果咯。冇錯，差唔多啦，差唔多，係啦，即係等於100個小雲一齊講你好嗎？啊唔係，一個小雲講你好嗎，佢都斷開佢兩截啦。小雲等於 Death Star 噶嘛，小雲等於 Death Star。係啦，小雲係一個全力嗌你好嗎，個地球係會分開噶嘛？唔係，小雲最犀利嘅絕招唔係嗌你好嗎，係篤屎。唔係小雲唔係嗌你好嗎，令個地球分開兩邊嘅，係只係攞隻手指篤個地球，個地球就小雲係用物理攻擊嚟攻擊個地球咧，令地球篤開兩邊嘅。唔緊要啦，小雲都係用物理攻擊令到個太陽受傷噶啦。係，然之後咧，佢係用拋頭攻擊咧，令到太陽碎裂嘅。碎裂。係啦，佢係講你好嗎可以令個太陽冇咗一忽嘅，但係佢用拋頭模式，即係佢插地啊嚇，即係牛奶糖1號曾經嘗試過俾大家睇點樣可以掹嚿石啊，雙手插落地下，跟住一掀起，跟住一個360度旋轉就將佢掉上天，個月球係會冇咗噶嘛？咁以小雲嘅攻擊力。小雲嘅唔算稀奇嘅呢件事。小雲嘅攻擊力係等於牛奶糖4號。佢兩個一模一樣啊嘛，結構。係啦。
咁啊等於一粒 Death Star。即係如果有小雲同埋牛奶糖4號咧，你有呢兩部機械人咧，你有兩粒 Death Star。基本上咧除咗呢個破壞神咧，應該冇乜人夠你打啦。咁呢個好肯定，小雲可以令到比達 GG 嘅。比達都係一隻手指跟住放一炮可以炸個星球噶嘛，理論上啊，佢係炸過噶嘛，咁所以佢曾經做過嘅，所以基本上即係阿拿利係好好打，呢個係由呢個孫悟空 approve 咗，冇錯，係冇錯。啊，你個頭像我認得啦，你好鬼好打。唔係，但係嗱，講翻俠盜1號先 ，OK， 大家又開始遠啦就係。唔係講小雲咧就拋頭咗好遠㗎，將件事。唔係啊，咁問題係佢裡面故事係講緊嗰個發明嗰個點講啊？設計圖唔係嗰個設計者啊，設計者個 Death Star 嘅設計者啊，佢係好巧妙咁樣喺個 Death Star 嗰度搞咗一個冇人知 ，suppose 應該冇人知嘅弱點出嚟。而喺 Star War 嘅第4集，即係佢第一次做，即77年啊，77年啦。佢就話俾你聽，原來嗰個弱點就係咩咧？喺個 Star War 個面嗰度咧有一個通風口，就可以直落到去佢嗰個核心嗰度嘅。哇！真係冇人知喎，真係好巧妙喎呢件事。唔係呢件事係話俾你聽，點解會知咧？點解會知咧？就係因為佢開頭帶出嚟嗰個口信。唔係啊！佢講到話冇人知㗎，冇人見到㗎，淨係得個設計者會知㗎咋。即係你以為隱密到點樣去搞佢，要 hack 佢啲咩 system， 然之後要搞一大輪嘢，跟住佢就好易攻破咯。唔使你嗰個所謂好難先至知嘅弱點，就係一條大家唔使睇藍圖都知道有嘅通風口。咁先至可以隱瞞到嘛？哇！唔係咁，我咁睇，佢可能因為呢件嘢，OK 嗰個輸出咁大，炸個星球喎，輸出好大啦。咁你個通風一定要好暢順嘅，所以唔可以有任何嘢阻。OK， 所以做件咁直嘅嘢，OK 直入直出啊嘛，咁夠直接咯，係咪？咁先可以做到啊！如果唔係，你件嘢會過熱會爆嘅。OK 嗱，設計者可以咁講。喂，咁有件咁嘅嘢喺度，弱點嚟喎，點解決佢啊？你咪派多啲兵守住嗰度咪得啦！你個 Death Star 住咁鬼多人，你有咁多白兵冚唪唥 clone 出嚟嘅啫嘛？啱唔啱啊 ？Death Star 係呢個殲滅艦嘅幾多倍啊？幾多倍啊？講緊佢嘅攻擊力啫。唔係佢嘅體型。唔係體型係有人做過比較，不過我唔記得咗年。好似係唔知6倍定係7倍噶嘛？大佬佢嗰個通風口咧係一架 X-wing 可以飛到。唔係咁應該，你個輸出量大到可以爆個星球，你做到嗰個窿字一架 X-wing 飛咗入去，其實好細噶啦。大家有睇湖人就知道赤沙蠍子嘅弱點就係將自己嘅弱點暴露咗喺人哋面前啦。OK，所以佢要派手兵咯。suppose 佢應該係有手兵喺嗰度守噶，應該係派戰機喺度噶。即係其實應該係白刃戰喺嗰度打。唔係喺裏邊扮戰啦，但係你喺嗰個口嘅外邊，你應該有戰機㗎。係咪超時空要塞變形嗰陣都周圍有位基利啦，唔係死咗啦隻嘢。冇位基利就死咗啦。你變緊形嗰啲俾人打冧咗啦。呢個又係一個不爭嘅事實喎。啱唔啱先？唔係比較難說服人嘅。唔係，等等先。嗱個問題係 OK， 你第一集即係唔係當而家呢集係 3.5 啦。呢集 3.5， 話俾你聽個設計者 set 咗一個咁嘅 track， 然之後嗰班設計者咧就唔小心咧就死晒啦。你係確定係唔小心？係唔小心嘅 OK， 假設佢唔小心先啦，好唔好啊？一定係啦。係啦，下令開槍，話俾我聽佢係唔小心。係啦，一個唔小心下令開槍殺晒啦。然之後本身咧呢套嘢咧好似係原本係男主角，但係睇落原來唔係好似男主角嘅男主角咧，就要攞支 sniper 咧就射死嗰個 set track 嗰條友嘅。點解咧？就係因為話佢可能已經叛變咗，如果唔係唔會整隻 Death Star 出嚟。唔係叛變咗，人哋個設計師就不嬲都係帝國軍嘅武器設計師嚟嘅，人哋冇叛變過。即係話俾你聽，如果仲繼續留住呢一個設計師喺度，
對於革命軍嚟講係一個威脅。佢本身係革命軍㗎，佢唔係革命軍。佢本身係革命軍㗎，唔係啊，佢本身喺入邊係革命軍啊！佢係被呢個帝國徵召上去，佢本身係革命嘅嗰陣嘅間諜嚟㗎。佢本身係帝國嘅武器設計師，佢係叛變咗去革命軍咋。佢唔係本身係革命軍嚟㗎，佢係叛變咗㗎。等等先。咁個男主角係革命軍嘅，定係嗱個男雙重身份個男主角佢係無間道嚟嘅。個男主角都唔係，個男主角6歲就入咗革命軍咯。我講緊個設計師啊，我講緊個設計師。佢問緊個男主角喎。個男主角就係呢個100% 革命軍。佢係100% 革命軍嚟嘅。佢知唔知呢一個所謂設計師係一個？知，全部人都知。佢知，咁點解佢又要殺咗佢咧？係咪因為話佢，因為呢件事就係話件事係話，如果有佢 Death Star 嘅製作速度會快，比原定嘅時間快。但係佢係一個無間道喎。係，所以我個故事都冇話佢係無間道。個故事淨係話俾你聽，點解革命軍要派人去以捉佢，唔係以營救佢之後要捉佢去國會呢個議事會作證，就係話俾人聽，喂，帝國軍做埋啲咁嘅嘢，佢要爭取呢一個中立星球嘅支持嚟反抗帝國軍。即係原本但係其實咧個男主角就收咗呢一個殺佢嘅命令 under 嘅 order， 就係你見到佢就懟佢啦。點解咧？因為如果俾呢條友再留喺呢一個帝國軍裡面嘅話咧，第一 Death Star 會好快搞掂，我哋就有排煩。其實第二條友再留喺裡面，我唔知佢會唔會幫帝國做啲更加犀利嘅武器出嚟。對於我哋嚟講都係一個存在威脅。係咪即係話革命軍根本冇辦法控制到自己嘅無間道咧？都話一開始冇話過佢係無間道嚟嘅，一開始就已經話咗俾你聽佢係帝國軍嘅武器設計師，但係因為佢唔想再幫帝國軍做嘢，所以佢絕暗地裏轉投呢一個革命軍。但係其實佢轉投革命軍咧都唔係好出面嘅咋。Suppose 佢係喺一個冇乜人嘅星球嗰度自己耕田嘅咋。唔係啊，但係一開頭嗰度佢係受革命軍啊，佢係受革命軍保護。有革命軍會話俾佢聽究竟你要點做，但係其實佢唔係一個革命軍，佢只不過轉投革命軍陣營去令到佢可以。即係簡單講，革命軍都唔係真係信佢啦。係啊，即係如果係信佢，為一個咁樣嘅科學人員啦嚇，我係革命軍，我第一樣嘢做嘅，梗係笠佢翻嚟啦。佢咁叻，從來冇話過佢參軍㗎，佢只不過係唔想再打仗。我只當佢唔係革命軍啊，我係革命軍，我唔會殺佢啊。我係會笠佢翻嚟先，笠佢翻嚟嗱，對面冇咗呢條友啦 ，Death Star 唔會快搞掂啦。所以第二笠咗佢翻嚟，佢咁叻嘛，我說服到佢幫革命軍嘅話，革命軍係咪會勁過帝國軍咧？所以一開始係革命軍話，即係佢係受革命軍保護啫，佢唔係參軍㗎，佢只不過係唔想打仗。冇，但我記得係個古仔係話，即係你聽晒我先啊，個古仔係話佢本身係呢個Empire 嘅武器設計師啦，然之後咧，咁佢入邊又有嗰個阿肥佬咧，白色頭髮嗰個肥佬啊，就係革命軍嚟嘅，跟住佢老婆咧，亦都係本身係 Empire，然之後轉頭咗過去革命軍，然之後就勸佢過去幫革命軍，跟住佢就話佢唔想打仗。跟住就同佢老婆去咗隱居，但係仍然同革命軍係有聯絡嘅。咁請問佢係跟住咧，佢就俾人夾咗翻去 Empire 之後就佢就揾條阿茂就攞個口信俾佢個 friend， 就話俾佢聽我落咗個 check。好啦，去到呢一度要集一集你先。咁請問個武器設計師係無間道呢一個係喺邊度話俾你聽嘅咧？咁佢咪做緊無間道咯？呢件事咪你頭先先自己話俾人聽，佢冇參過軍，只不過係佢老婆係呢一個革命軍嘅陣營，而佢唔想打仗，所以佢就唔去幫帝國軍啦。咁你所謂嘅無間道，請問去咗邊咧？咁佢最後都係翻咗去 Empire 度做武器設計師嘛？咁佢都要有軍階㗎。佢從來個問題係
佢從來都冇喺呢一個革命軍裏面有參過軍，即係佢唔係受聘於革命軍。你講緊喺革命軍入邊，佢唔係參過軍。佢唔係革命軍嚟噶嘛，佢只不過係受革命軍保護，因為佢唔想打仗啫嘛。OK，啱唔啱先？有共識啊，明啊，咁佢點會係一個無間道咧？啊 ，OK， 佢唔會主動向革命軍提供資料噶嘛？唔係啊，但係佢呢次係主動向革命軍提供資料嘛？淨係呢次啫嘛，即係佢唔係佢不，因為無間道係你本身已經係埋咗邊，然之後嗰邊叫你啊，你去另外一邊嗰度做嘢之後俾料我啦，呢件事嗰啲先叫無間道嘛。但係我哋遲啲繼續拗，但係我哋而家講到去邊啊？我哋而家講到其實成件事，即係呢一個俠盜1號啊。對於佢解釋第4集點樣嚟，我覺得係有少少牽強。佢裡面即係你再睇翻第1集就會即係第4集啦，所謂嘅，再話俾你聽，其實嘥咗咁多條人命去搶嘅嗰一塊藍圖，其實嗰個作用啊，同你唔搶塊藍圖，淨係去 scan 個 Death Star， 其實嗰條通道你都會揾到噶啦。咁我點解要嘥咁多人力物力，仲要嘥咁多條命去換呢塊藍圖翻嚟啊？咁容易可以喺 Death Star 正面度 scan 到？你傻噶？你 Death Star 周圍可以有飛噶嘛？我 scan 啫嘛？你知唔知初期 NASA 係點樣 scan 土星個層面㗎？等陣先，你講緊嗰個係 NASA？ 你話我講埋先，佢就係放一隻嘢出去。scan 咗佢表面，好啦，啲數據翻嚟啦，其實隻嘢係唔會翻嚟噶。OK， 佢係放棄嗰隻嘢，咁你派架冇人嘅上去，你已經有 R2D2 嗰啲嘢噶啦嘛，即係你已經有一個自己可以處理嘅電腦噶啦嘛。等等先，你放隻嘢出去 scan 完佢之後，嗰隻嘢咪繼續走咯。你俾唔俾人打爆已經唔係一回事啦。我有個好重大嘅反駁位，係有個好極度重大嘅反駁位，係嗱。假設佢哋咁醒，掟隻嘢出去 scan， 見到有嚿咁嘅嘢，呢個帝國軍咧又真係腦殘不治，就有啲問題嘅。你喺個通風口，你明知嗰個通風口係直達你個反應爐噶嘛 ？OK， 你呢件事係戇居噶嘛？係，你就算唔擺白兵，即係唔擺白兵啦。唔擺飛機啦，喺嗰個通風口，你都可以 laser 擋住佢嘅啫，佢都唔會影響到佢個通風效果㗎。即係切割型嘅 laser， 即係呢個係我知邊隻 laser 係啦，大家都知㗎。咁你係應該飛唔到入去㗎嘛？係啊，係啦，你係要飛入去掟炸彈㗎嘛？唔係啊，佢而家唔係飛入去掟炸彈啊，佢係喺個通風口嗰度投彈㗎咋，隻嘢係冇飛入去。你喺個通風口度投彈，你居然係冇攔截裝置嘅喺個通風口度，所以我咪話咯，呢件事其實使唔使嘥咁多人力物力，有一嚿 Rogue One 去做呢件事咧？係啦，跟住就再同你講，成班人都戇居嘅，有得呢個通風口存在，係啦，然之後完全冇任何防禦措施嘅。你聽完，你覺得佢哋會唔會即係你諗下，我整呢隻嘢嗰條友啊，特登 set 呢個 chat 啊，就話俾你聽，呢班友係弱智噶。跟住咧，再話俾你聽，點解我哋唔派架機去 scan 佢個表面啊？唔係 scan 呢隻嘢啊？因為嗰班人都係弱智噶啦，即係弱智同腦殘嘅決鬥，海軍鬥水兵。你 get 到個 point 未啊？即係呢件事可以重複3次啊！你明唔明啊？呢個通風口俾人炸咗3鑊啦！你同我講一統天下軍團係聰明人？我唔明點解之前嘢繼續，同埋都有一句，即係你明唔明啊 ？Rogue One。你唔明俠盜1號呢件事本身就已經係一個豬兜到點嘅行為啦，豬兜到點嘅行為嚟嘅呢件事係啦，喺幾百年甚至幾千年，我真係唔知幾多年前啦。總言之花雞力斯花阿威啦，嘅好多年前 NASA 已經話俾你聽，其實你唔需要搞咁多嘢啦，一隻飛機對於你嚟講。亦都唔係好貴啫，係冇錯。你居然佢偷一偷個圖，仲要暴露晒成個革命軍嘅軍力啊！嗰個大將軍咧，即係臨尾3、4、5出嚟打仗嗰個咧，咪成隊艦隊帶起身衝出嚟嘅，係啦，就係嗰隊艦隊衝晒出嚟咯。
而嗰隊藍隊係大部分都翻唔到轉頭咯。係啦，跟住同你講話，我哋跟住仲要繼續打落去。我覺得最搞咩老細？最搞笑唔係我睇翻啲觀眾影評咧，佢話最後尾黑武士出嚟嗰度好搞笑。我本身係諗唔到黑武士出嚟嗰度有幾搞笑嘅。係啦，但係你話俾我聽，係啊，佢哋要進入呢個超次元飛行嗰下，突然間有隻星際毀滅漫喺你面前，跟住嗰啲嘢全部炒晒，就係諗住加速 freedom。OK， 嗰下又確實係估你唔到喎。即係就算進入超次元，你唔係進入咗第二個次元咯。唔係啊，唔係，你只不過係飛得快啲啫嘛。飛得快啲啫嘛。OK 喎。所以唔係點解佢會話要計算啫？係。佢話佢計算就係因為要避開啲星球同埋沿途航道有啲咩要避開嘛。係。所以要計算嘛。跟住突然間有一隻 destroyer 喺你面前出現，跟住佢本來因為佢諗住加速之後飛咧，佢會將嗰個 graphic 拉長咗噶嘛。係佢拉長咗，諗住彈出去嘅時候，突然間嘣，射咗落架千面艦度，跟住爆咗，跟住嗰架嘢爆咗，咁即係計錯數。唔係啊，係架千面艦特登擋住佢條航道。突然間出現啊，架千面艦係。哦，即係佢都係啱喺超次元嗰度出翻嚟嘅。係，跟住嗰啲啱啱想進入超次元嗰一紮就爆晒啦。意外撞擊，唔係故意擋住。故意意外撞擊。但係呢個燙斗底板咧，咁鋒利嘅邊咧，亦都顯示咗佢一個好大嘅弱點。因為你唔知咩？千面艦，嗰個千面艦嘅底係嗰個燙斗嘅底嚟噶嘛 ？OK， 係啦，唔係本身千面艦嘅動力同埋佢嘅攻擊力咧，係唔應該俾一架咁嘅運輸艦推得喐嘅。咁又唔係喎，我覺得係成立嘅喎。宇宙係無重噶嘛，你只要有少少力推佢啊，佢開唔切呢一個反動引擎，佢都係會喐嘅喎。OK，佢而家就係開唔切個反動引擎。咁其實係班人戇居啫。同埋人哋開咗等離子引擎啦，即係封建車人推咗嗰個引擎啊。你普通嘅反動引擎可以點樣減速啊？但係你周邊你要轉向嗰啲，你都係得普通嘅噴氣反動引擎啫嘛。你點樣同人哋個等離子加速器對撞咧？咁佢嗰個咁鋒利嘅邊一嘢插咗落去人哋，第二隻係攞隻燙斗壓咗落另外一隻燙斗頂度。唔係啊，燙斗都算啦，因為佢淨係得底板。即係你知Destroyer 嗰邊咧，佢咪一個菱形嚟嘅。係啊，嗰兩邊係特別薄噶嘛，佢就夾硬將嗰條邊車落去第二隻 Destroyer 嗰個艦橋嗰度。OK， 一嘢咁樣，佢真係劏開咗第二架。然之後第二架千面艦兩隻 Destroyer 就跌咗落星球度啦，就撞爛咗個防護啦。嗰下我睇到OK 喎，真係鋒利到呢一個程度。同埋呢個第5集，即係 Star Wars 第5集，佢咪好辛苦咁樣先至可以搞掂咗，諗計點樣搞掂嗰隻四腳爬爬嘅，嗰隻利龍嘅，嗰條雷龍嘅。佢而家話俾你聽唔使啊，其實你只要射爆佢隻腳就得。咁當初個機師做咩又要攞條繩去圍住佢咧？其實佢出力啲。唔係嗰個係第5集嚟㗎。唔係咯，我咪話第5集。佢咪講緊第5集啦。係。第5集揾繩橋㗎嘛。係要令到佢出地面。唔係啊，因為嗰陣時佢哋冇咁大火力嘛。你當佢冇咁多子彈啦。而家係3.9，佢都可以做得到。你話揾第5集嘅科技，佢唔係科技做唔到，係佢冇咁多子彈，係冇咁大火力啊。同埋雪地嚟㗎嘛嗰陣時。第5集佢要留低有足夠嘅燃料翻去嘅，佢用晒原料嚟打，佢咪冇原料翻基地咯。係咯。話雪地打係要顧慮呢樣嘢㗎嘛，如果唔係係攬住死嘅。4、5、6啦，除咗個粒 Death 之外咧，好多嘢都係合理嘅。係啦，除咗嗰粒。唔係講翻起科技咧，我欣賞今次嘅，因為佢好多嗰啲瞄準鏡啊，又或者係望遠鏡啊，
佢專登做翻嗰啲粗火粒同埋低解長度出嚟，即係做翻4-5集嗰陣時嗰啲嘢。係啦，佢專登要整翻個咁差嘅解像度，連人樣都見唔到。OK，跟住佢嗰啲投射咧，就要專登做到好似即係電視校唔啱台，要揈咁樣。係啦，要一揈同埋佢講下嘢咧，嗰個會變形噶嘛，會變佢嗰下形變聲咯。係啦，佢要專登做翻呢啲出嚟，我就覺得啊，70年代嘅電視 OK， 但係今次連個 Darth Vader 個身材咧都係纖瘦咗嘅。當然啦，要配合佢哋將會生產嘅 SH。唔係，因為以前以前嗰隻肥啲噶嘛，闊啲噶嘛。點講咧？成隻唔係啊，係真係硬掘整嚿嘢出嚟啊嘛。唔係最麻煩嘛，最犯駁係咩話？以前嘅 Darth Vader 咧，心口嗰嚿嘢咧，係真係一嚿嘢嚟㗎嘛。嗰個呼吸器啊嘛。係啦，佢係立體一嚿嘢孭咗喺個心口度㗎嘛，突出嚟同埋有掣㗎嘛，真係。佢而家淨係唔係啊？佢而家淨係畫出嚟咯，嗰嚿嘢。唔係而家嗰嚿嘢就係即係好似科射心口嗰射粒掣咁㗎嘛。唔係啊，但係其實嗰嚿嘢唔係控制裝置嚟嘅咩？唔係啊，嗰嚿嘢嚟嘅咋，係控制佢嘅呼吸同埋應該身體調整裝置。嚴格講係，即係因為佢嚴重燒傷嘅人。係維生裝置。維生裝置嚟。但係據我所知，456啊嚇，456係真係要塞個人落去㗎嘛。係。咁佢而家個 Darth Vader 都係塞個人。佢而家呢集 Darth Vader 應該係CG 嚟㗎。唔係 CG 嚟㗎，真嘅。特攝嚟嘅，依然係特攝。OK，依然係特攝。你做乜？你嗰嚿嘢，你成套片啲 CG 已經貴㗎啦，你仲要塞多個人落去，佢咪加你錢？我寧願揾個人出嚟着住嗰套嘢嚟做好過啦，會唔會平好多啊？唔係，只不過以前嗰套 Darth Vader 嘅皮套咧，我係唔介意揾個好似岡原次郎老師咁樣身材嘅特技演員嘅。咁但係而家嗰套咧就唔得啦，就要揾個靚啲身材㗎啦。黐線嘅，以前嗰度仲用得，唔係以前嗰度就冇咗啦。但係個情況就係而家佢為咗要個靚啲嘅 figure 去出個靚啲嘅 figure， 出個靚啲嘅 figure 咯。係咯，咁所以揾個靚啲嘅 figure 去做咯。見到？係嗱，好明顯咧就唔會有 Rogue 2噶啦，都係嗰句。死晒啦，仲有。但係我真係好想佢開呢一個姜文同葉問嘅嗰套外傳嘅外傳。唔係，我覺得佢有 Rogue 0.1咯。我覺得迪士尼動畫版咯，會係外傳嘅外傳咯，會有。即係姜文會同你講話讓激光飛一會咁樣啊。係，跟住佢就會跟住阿甄子丹會同你點講？原力葉問師承尤達。唔係啊，原力佢叫咩名啊？唔係嚴印之係啊，原力師承北野武啊。師承尤達，師承尤達，唔係佢唔係師承尤達，佢唔係 Jedi 嚟噶嘛，所以我覺得佢師承北野武，佢係僧侶嚟嘅啫嘛。咁啊，啱。咦，咁佢應該師承呢個咩喎？呢個師承周潤發，刀槍不入一僧侶。唔係，我啱想講。唔係啊，但係你套戲入邊有冇感覺到話，有冇睇到話葉問有使用過原力先？哦，佢就係冇。佢將原力變成咗一種咩話？一種宗教啊，唔係一種意識能量啊嘛！佢不斷咁開住自己嘅 sensor 同埋祈禱啊嘛。OK，即係佢唔會好似 Darth Vader 咁樣用原力攣你條頸啊，但係佢冇武裝式，但係佢有見聞式，即係佢會 feel 到身邊嘅氣場嘅嗰個人嘅情緒係點樣樣。但係由第一集去到第7集啊。最勁嗰個人應該都係 Obi-Wan 啦，佢係瞬間圓寂喎，佢將佢自己佢將佢自己靈魂化咗喎。我覺得最強嘅始終都係 Anakin Skywalker， 即係 Darth Vader 啊，因為佢用緊 Dark Side 去做啲 Bright Side 嘅嘢，到最後尾 ，OK， 到最後尾。佢係最強，而第二個強咧，佢即係牙狼裏邊嘅黑暗騎士啫。唔係啊，但係佢可以直接將自己由肉體變成靈魂喎。Obi-Wan 係咩啊 ？Obi-Wan 都係俾人打死咁。唔係俾人打死㗎，佢嗰一幕咪黑武士斬佢刀，嗰刀係淨係斬咗落山度嘅。跟住佢係冇咗屍體㗎嘛，佢係直接將自己由一個物質界
去到一個靈魂界入邊喎。OK，然之後佢喺最尾嗰一集係用靈魂模式走出嚟同人講嘢我覺得喎。係大家勁嘅地方唔同啫。唔係你好肯定自己見到最後嗰個聖即係老人版嘅 Obi-Wan，嚇，唔係鬼，佢咪話同你講佢係靈魂咯。唔係 OK，一直都係靈魂。我用翻個咁嘅角度啦，即係今次甄子丹話俾我哋知，其實原力係宗教嚟嘅。嗯 OK，咁我哋就可以咁去解釋啦。Obi-Wan 嗰招咧，其實就係聖經裏面所講，有啲人係連死都唔需要經過直接離題噶嘛。嗱，全本聖經6卷有2個人係咁噶嘛。OK，咁佢就喺 Star Wars 世界裏面其中一個係咁咯。OK，佢的確係一隻鬼嚟。佢的確係一隻鬼嚟。佢由始至終，佢咪就係將自己由物質界變成咗一個幽靈界嘅嘢係啊，咯。但係其實任何人都得嘅，你只要攞把刀就得噶啦。係跳樓你都做到。係都唔需要好耐嘅啫，係應該係都係瞬間了結嘅。係你係瞬間唔係你都係接，即係如果你喺上面跳落嚟，你都係接觸地面然之後嗰下做到。由但係坐化噶嘛，佢係坐化噶嘛。係佢完全就係佛祖嗰種啦。其實尤達就係佛界嘅代表。係咯，佢坐化咗噶嘛，最後係喺個 Obi-Wan 就係 J 大星入邊。唔係咁 Obi-Wan 就係呢個類近類啊，唔係 exactly 啊，類基督教嘅代表咯。係。咁達菲達係咩啊？到最後咪就係話俾你聽，原來 Jedi 係一個宗教團體啊。係咯，Darth Vader嗰種應該係撒旦教啩。哦，咁即係其實絕地武士，只不過係呢一個十字軍嘅另外一個名啫。OK，明白。唔係你唔覺其實成套 Star Wars 裏邊都係呢啲嘢嚟嘅？其實我覺得 Star Wars 係將人類歷史裏邊呢啲咁嘅嘢冚唪唥轉個樣包裝放落去嘅啫嘛。所以如果頭先我哋講個台灣嗰班學生，佢哋唔係用納粹標誌，佢全部變咗白兵嘅話咧，件事係冇事。我都話一開頭佢哋收卡咗咪冇事咯，搞咁多嘢做咩啫？大家都咁就係咁多啦，係嘛？唔係大家學呢啲成個鐘咯，我哋要拋 B。係啊，其實我驚我部電話冇幾鐘。係咯。我驚你部電話冇 memory。唔會冇 memory 嘅。memory 就我啱啱清咗㗎啦。啊，因為我哋今集係咁多先啦，下一集講咩？下一集話俾你聽啦，不如。好啦，我下一集就話俾你聽，我下一集會咩啦。你又合到1號啦，又合到0.7啦。耶！咁你玩晒啦。好啦，再見啦。好，拜拜。拜拜。桜が